郭玲麗議員。多謝主席。喺呢一度咧，我想問一問咧，就係關於嗰個嘅收費泊車位咧。咁因為我哋有一類嘅車咧，叫做學童私家小巴。咁而家小巴位咧就淨係得咧綠色專線啦，佢哋可以泊入去，或者紅色 van 仔咧嗰啲嘅站頭咧先可以泊小巴嘅啫。咁但係所有嘅收費嘅咪標入邊咧係不能夠泊一啲嘅學童巴，所以就算學童巴士咧，即係呢啲小巴啦，學童小巴即係我哋所謂黃巴，佢哋泊入去咧，就算佢哋係入咗咪標，都會俾人哋抄牌。咁所以出現一個情況，佢哋一啲嘅商用車或者佢哋啲司機，佢哋想停低架車，佢哋想去個廁所買個飯盒，無論你擺去邊度，路邊又好，或者佢泊去咪標都好，都一定係俾人抄牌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想問一問咧，政府其實會唔會考慮，譬如可能放寬喺巴士位或者貨車位咧，都能夠容許咧，就係俾呢一啲嘅學童私家小巴咧，可以短暫咧係用呢啲嘅咪標去泊咧？因為喺我哋香港嚟講，呢一類嘅巴，呢啲嘅小巴咧，其實都已經超過1萬部，咁佢哋嘅需求非常之大，固定嘅車位我哋已經係冇㗎啦。咁會唔會都有呢啲都可以選擇下咧？唔該晒，主席。局長。好多謝郭議員呢個提問嘅，因為過去咧就住啲學童嘅嘅一啲嘅叫小巴啦，佢哋喺道路上面嘅使用啊，同埋喺其他方面嘅便利咧，我哋好多時大家都有去討論嘅。我都好記得咧喺幾年之前啦，特別咧會就住一啲喺學校附近嘅區域啊，甚至可能係公共屋邨啦，入邊咧可能就會係有呢啲學童嘅小巴，佢哋嘅司機咧，佢哋係就近佢哋嘅住嘅地方，而係佢可以方便佢泊車啊咁。咁其實我哋可以係比較聚焦咁喺呢一個行業上咧，就睇一睇能夠係方便到呢啲司機，亦都可能方便喺學校附近嚟到接送學童。另外咧，特別我哋去做一啲嘅便利嘅安排。當然啦，我哋都係路旁嘅位置都係有限嘅。咁喺有限嘅地方嘅限制之下，我哋能唔能夠都做到一啲即係分階段嘅逐步去做嘅話咧，咁呢個我哋都可以運輸署同學校嘅界別同埋小巴嘅司機嘅界別咧，去大家一齊去研討嘅。多謝主席。